哇！首歌真係令人好興奮啊！全部唱歌真的很興奮。不過我相信大家聽總統發表講話會更加興奮之後亦都會有我哋嘅宗教事務顧問永江堂前主任黃月英牧師都會同我哋分享少少分享嘅。而家首先請總統講話，有請羅謝生。好，又見到我啦。咁啊，好開心今日見到大家。雖然今次嘅人數就應該就冇上次恆安咁多，應該係少咗啲嘅今次。咁我都明嘅，因為朝頭早有啲人的確可能會覺得太早，但係咧有啲人都話點解我哋個時間咧係朝頭早？其實咧我本身都諗住 book 晏晝，但係因為晏晝呢度冇場啊，咁所以我就只能夠 book 朝頭早。不過我都好高興啦，大家喺朝頭早都可以咁早係出到嚟呢度啦。咁其實我都知道233活動有時都會好早㗎嘛，係咪？有時都好早，咁大家都係一樣啊。無論參加邊度活動咧，其實大家做得幾多咧，就做得幾多啦。咁我都好開心見到呢樣嘢啦。咁其實今次搞生日會應該我都冇數過今次係第幾次嘅，應該都搞咗好多次生日會，由2023年7至9月開始已經係第一次啦。咁我哋第一次搞生日會應該就係2023年嘅7月8號嘅。咁其實咧我都好榮幸今日係可以落到場去接大家上嚟嘅，因為其實咧我抄翻記錄咧，上一次有咁大型嘅生日會去接人上嚟咧，原來已經係2023年7月8號，亦都即係第一次嘅生日會啦。之後嗰幾次生日會咧，一係就係小型，即係小型係少到冇乜人參加啦。咁一係咧就係好大型，但係我就冇去接人咁樣啦。即係上一次有大型嘅已經係7月8號。我仲記得嗰陣時嘅場地係用坪石邨嘅，喺坪石邨嗰度揾幾張凳坐咧，就當係開咗生日會。以前預備生日會咧都係好 hea 咁樣去預備啦，玩下咁樣預備啦。因為嗰陣時嘅人數唔係好多，但係隨住參加生日會嘅人越嚟越多咧，大家對個生日會亦都有好多要求，亦都係有好多嘅意見啦。咁亦都係對我嚟講咧，亦都係對我嚟講係要去搞生日會，要搞得係更加去認真咁去搞生日會，就唔再係之前咁樣咧。坪石邨嗰幾張凳咧，如果大家有去過第一次生日會，應該大概可以坐到8、9個人嘅。嗰陣時係有7個人參加生日會，所以係夠坐嘅。咁但係而家我諗，如果而家要大家喺坪石邨嗰度開生日會，大家一定唔制啦。咁同埋今日咁猛太陽，今日咁熱咧，咁大家一定唔想喺坪石邨開生日會。咁所以我哋都係有一間冷氣房，其實咧有一間冷氣房去開生日會咧，其實都係神嘅預備嚟㗎，因為其實呢度其實大家知唔知道呢度石屋家園咧，其實都係永光堂嘅場地嚟嘅。呢度其實都係同永光堂咧係有關係。咁所以其實咧呢度都係教會提供俾我哋嘅場地啦。咁我哋生日群組而家都係喺舊年係成為咗一個基督教嘅群組。咁我哋生日會咧當然咧亦都係要加入下一啲嘅元素啦。咁當然有啲人話係咪成個生日會係攞嚟去傳教咁樣咧，好悶咧咁樣就，我聽到有啲人咁講咧，其實就唔係嘅。其實我都想澄清一下咧，我哋咧其實咧係因為我哋係借用呢個石屋家園嘅場地啦，咁所以我哋亦都希望係加入一啲基督教嘅元素啦。咁但係咧就唔係話係好多嘅，我哋都希望透過一個生日會係去傳福音。咁但係如果你信唔信，其實咧呢個都係你自己嘅決定啦。咁我哋唔會話係強迫你一定要信，但係都希望大家可以去聽下。咁其實生日會咧，我哋就有啲人話係咪要 hard sell 呢個基督教咧？其實就唔係，絕對唔係 hard sell。因為咧我哋咧今次咧嘅重頭戲咧，其實咧就係我哋嘅福音魔術。咁之後咧就會係有我哋亦都有3個小遊戲去玩咁樣啦。咁其實咧都會幾豐富㗎。咁所以咧我其實咧我都唔講咁多住啦。咁咧就不如我先將時間咧交俾黃師去講幾句啊。係啊，我講幾句先，但係我之後就佢講完我先講㗎，係嘛？好啊。我好多謝羅志森俾我呢啲上咗年紀嘅人加入啦。咁咧就認識下大家，同大家做個朋友。咁咧就一齊開生日會咧，我覺得都係一件俾我有服侍嘅機會啦。正如阿羅志森話齋，我哋當然係唔係想 hard sell 喎，
我就係想好輕輕地咁同大家講下基督信仰同我哋嘅關係啦。佢點樣幫助我哋積極面對人生啦？點樣幫助我哋愛惜光陰，同埋點樣同人相處嘅？所以咧，我哋喺呢個生日嘅群組裏邊點解有意思咧？因為你就係生日能夠出世人世間好寶貴嘅。我希望能夠通過呢個生日群組，大家愛惜生命，珍惜時光，亦都學習點樣用善意正面同人相處，點樣講好每一句説話，祝福建立身邊嘅人。呢個就係咧我哋聚會嘅目的嚟㗎。所以咧，如果你嚟到有觀望嘅狀態，我希望咧你就都係投入一下啦。然後我哋如果今次我哋第一次咁樣搞得唔係幾好嘅，我哋下次搞好啲咯，冇所謂㗎。其實見到大家已經係個福分嚟嘅，唔係話一定要有啲乜嘢好質素。不過我哋嘅魔術師阿比魔術師預備得好好，我亦都阿比魔術師之後咧，我會同大家講一個生日的故事，講呢個救主佢生日嘅故事，然後同你分享福音嘅。我哋將時間得未啊？好啦，將時間交俾阿比魔術師。